歡迎嚟到靜心說書。大家好，我係小桂子。今次同大家分享嘅書籍係有關時間管理，小朋友版本嚟嘅。我會以幾分鐘同大家去分享當中嘅內容。你哋收聽嘅時候，不妨邀請埋小朋友一齊嚟收聽啦，然後仲可以一齊加以討論。點解運動要適量呢？運動對我哋嚟講其實係好重要嘅，但係咧做得太多或者少咧都係唔好嘅喎。適量嘅運動就好似食飯咁，啱啱好就好啦。如果做運動太少嘅話，身體其實係儲唔到一啲力氣嘅喎。如果我哋成日唔喐，身體就會變得成日好似攰攰地咁樣，又唔想跑又唔想跳，到時我哋就會好容易生病噶啦。但係如果做太多運動呢，我哋個肌肉就會出現好痛嘅情況，有時仲有機會拉傷同會唔舒服噶。其實做運動啱啱好，身體就最開心噶啦。每日做啲，例如跳繩啊、踢波、跑步，唔會太攰，但係又出到汗嘅，呢啲就係適量啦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發覺我哋運動完一輪呢，其實我哋嘅心情都會好啲，瞓覺就會好啲，同埋我哋學嘢都會快啲噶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哋有設定時間表嘅，不妨擺一個位置喺運動度啊。每日大概做15至30分鐘，咁樣都會令到我哋身心會健康嘅。小朋友，你哋平時又做開啲咩運動㗎？留言話我知啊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先，多謝你收聽靜心說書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